啲腳咧扭入啲嚟呢邊。咁啊，唔係，淨係將隻腳板扭過呢邊。係啦，咁啊。咁啲肌肉實過嚟啊？唔好。放鬆喎嚇，放鬆，少痛嚇，放鬆。嗱啲清水嚟嘅，呢啲叫清水啊？清水好清㗎呢啲顏色，即係唔係血水我就唔係血水嚟㗎。咁呢啲一定係入邊腦損發炎嗰啲問題嚟㗎。哇！我感覺到即刻鬆咗啲喎。係咯，抽晒出嚟啊嘛。真係咁冇咁脹喎。好多㗎會。咁我你自己撳一撳呢度，撳實佢先，撳實。哦。咁啊，如果我哋翻返工嘅話，即係佢有機會會間唔中再呢個再走上嚟抽水得唔得？哦，佢如果積咗，你咪再上嚟抽一抽佢，睇下會唔會好啲咯。有啲人抽過幾次之後咧，又會好啲咁樣嘅。好啲，但唔係好晒啊。啊，退化就冇乜機會會好翻晒，講真。可以好到幾多得幾多嘅啫。即係呢啲又唔係血嚟嘅，你見到全部都清嘅，佢又唔係尿酸，又唔係剩嘅，呢啲一定係退化性關節嗰啲水嚟㗎啦。咁抽個60 cc 出嚟㗎，幫你。3桶喎。係啊，3桶60 cc 啦。嗱，好放手。今晚沖涼濕水嗰時先搣咧呢塊膠布嚇。哦。你應該會鬆啲㗎，你試下喐下佢。嗱，你遞起嚟㗎。係。鬆動咗好多㗎，你應該即刻收晒㗎，你入邊已經。